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花男。咁今日又嚟呢個講 PAD 活動嘅時間啦。今日又嚟講呢個片，係啊，今日就嚟拍片就講呢個根豪 Fest 啦。咁佢就2015年啦，佢就成立咗唔知幾多年啦，咁理佢啦呢啲嘢。咁就31號就係根豪嗰個生放送定新放送，唔知呢啲多音字好難講。咁就前半，仲要前半添啊！咁就由29號到去29號到4號嘅，咁今日就係28號嘅，咁即係聽日開始啦。咁呢條片我會即刻 upload 噶，咁就慣例啦，一定係派魔法石噶啦。咁冇估錯下，應該後半就派呢個蛋龍啦，咁啊維持7日嘅呢個魔法石。咁之後就 God Fest 啦，咁 God Fest 就成3，咁今次就係投票嘅，咁個 line up 都非常之正啦。咁你直接呢度有睇啦，唔使再撳入去，因為你得一次係咪幾點啊？30號，我3日㗎開，黐線開30號、1號、2號，我傻。咁30號啦，30號就係唔係喎？等下先，冇31號，咁我開4日咯。係咯，我記得5月係有31號㗎嘛，佢根豪 Fest 係31日啊嘛，31號嘛係咯。咁即係開4日喎，個 Fest 哇黐線呢個 Fest。咁就第一位光咖喱冇問題啊，第二位暗咖喱都冇問題，紅奧嘅冇問題啊。咁呢3隻其實你抽中係非常之好啦，即使你多一隻都唔區嘅呢啲。咁當然啦，你話5、6、7、8隻咁抽嚟都冇位啦，隊都唔夠擺係咪先？咁之後就再數落去啦，潘朵拉、火龍女、家具土、劉備都冇問題嘅，但係到白虎就開始有少少問題啦，因為佢即將就會有覺醒進化定唔知究竟覺醒進化定唔知咁樣係啦，咁樣進化嘅。咁所以我本身我隻滿咗件297，所以即係佢夠進咗之後變咗即係隻元武啦，有先例啦，就係玩 2A 向。咁我唔知佢會唔會每一隻都一樣去玩 2A。如果玩 2A 嘅話，我都諗住唔夠進噶啦。咁雖然係多覺醒唔係，但係而家都而家嗰隻都係好多覺醒嘅。咁所以大家如果抽到白虎嘅就升咗做6星先啦，係啦，夠唔夠進就即係如果你唔係咁急用嘅話，咁其實可以擺到先嘅。咁睇翻佢之後夠進會點樣啊？咁我諗31號都會講哇，可能未必或者啦。咁之後光壓冇問題啦，而家直情夠進咗成隻救翻生晒啦，雖然不嬲都係勁嘅光壓。咁之後火蛇佬啊，呢個咪叫做唔知咩啦。咁總之呢隻就好似係燒心豬係嘛？燒心豬啊，隻辣嘅呢隻咪燒心豬？呢隻好似係燒心豬，好似係咩啊？含心豬啊，死我！唔係好記得係咪心豬喎？啊，係心豬，一定係心豬。因為你火另外一隻呢隻呢隻唔係喎，死啦！呢隻燒心豬啊，我唔記得。總之新嘅限定神啦，都係 O.P. 啊。咁之後就到戰女神，咁戰女神就不嬲都 O.P. 噶啦，即係 I mean 係呢個覺醒咗之後咯。其實叫覺醒定叫覺醒進化定叫唔知。唔會係潛能覺醒進化呢啲咁嘅智障字㗎啦，係咪先？智障名㗎啦，係 sorry。咁都 OK 嘅，咁戰女神合理啦。咁水匙女我一直都抽唔中嘅，但係我諗我唔會抽住攞，因為呢度其實我都有差唔多9成9咁滯啦。咁呢隻冇啦。咁同埋新嘅限定神我都冇咯，因為我都冇乜點抽神歐樂之後已經。水匙女神冇啦。咁抽過嘅，咁入水隊 OK 嘅。咁之後就爆幻魔啦，即係白狗啦。原來佢眯埋咗隻眼咁樣。OK 嘅，咁呢隻嘢冇問題啦，絕對冇問題啦，係咪？咁雙色陣，然之後自己做隊長就問水啲啦，係啦，咁樣。唔係喎，自己做隊長都有36倍嘅，所以 OK 嘅呢隻 ，sorry 啱啱講錯。咁呢隻 OK 嘅，係啊，咁呢隻入我都知點解啦。咁之後孫權入多色隊係冇問題，完全好好啦。咁佢自己覺醒機又靚咁樣啦。咁之後閱讀我都明點解入嘅，跟住牧師女 OK 啦，執行者就而家呢個時代我諗等夠進啦，係咯，或者睇即係等再夠進啦，因為佢夠進咗其實真係唔係咁好，因為直接過咗技咁樣咧，所以問水啲啦。咁之後愛貓神都 OK 嘅，而家啲 I 神救翻生晒啦。之後雙龍女明啦，麒麟我就指定4色5倍，呢個時代唔係咁啱咯，我知我咁講係啦，咁所以抽到咪擺到先咯，等覺醒咯，係咪？咁係咯。咁暗 I 明點解啦？8倍一定係無敵啦，轉到十金寶。咁當然啦，等覺醒進化啦，叫究極覺醒進化定叫覺醒進化啦？頂，我真係分唔清呢個字，應該係叫覺醒進化啊嘛。
咁總之我話原來佢養咁兇狠嘅，咁算啦，唔緊要啊，唔好理佢。咁阿麥明啦，代行者呢個時代都解放都 OK 有用嘅，我只可以咁講咯，即係有用嘅情況就唔係太多，因為始終三圍都比較低少少啊，即係回去率高大冇乜用咯。咁綠唔係喎，呢隻叫咩？水即係南澳啦，南澳就3 2 way 3玩，你3 skill boot 無敵啦，冇嘢好講啦。之後求進咗咁，期待佢究極覺醒啦，係啊，都 OP 噶啦，一定係咯。咁抽到都好事，但係抽機率我諗都唔會話大力提升，因為提升得好多咯，因為成3都唔係好多嘅其實。咁之後曹操之後有問卷升技，然之後而家有進一化救進咗，即係 OP 啦。然之後呢隻叫咩啦？暗路西法咁射一炮加電燈，之前嘅時代就好有用嘅，咁而家就。你諗佢啦咁樣，咁之後火英雄啦、大奶啦、火埃啦、水英雄啦，咁黑蛇佬啊，名叫做俾人叫暗蛇佬啊。咁總之呢幾隻投出我都明嘅，咁所以今次神粒個表就睇落唔係好服啦。如果你即係呢堆入邊其實冇乜嘅話，可以抽嘅。咁我分咗身一定抽噶啦。我分身有幾多隻啊？第一名有啦，第二名有啦，第三名係我都有嘅，因為嗰時手痕一抽啊，中咗紅寶無貨紅寶真係好 B 啊！頭3名我都有啦，之後潘多拉有，方女我唯獨仲未有嘅，咁加佢土有非常開心啦，劉備都係未有嘅，咁有嘅數下有幾多隻啦，咁加嚟1、2、3、4、5，戰隊神我都有嘅，跟住6麒麟我都有嘅，係咁多啦，咁啊，所以我分身會抽嘅，咁啊，等抽單片啦，等啦，一定有噶啦，係啦，咁啊，之後就到呢個新降臨特殊降臨，哇！呢隻咁嘅龍王，講真認真 OP 嘅呢隻嘢本身，跟住迷宮就長城，頂佢肺啫，乜長城你撳入去啊，你可以知道到啲乜嘢啫？啊，知道佢救佢進化咯，知道佢3圍咯，3圍當然 OP 啦，係啦，跟住就好撚勁，係啦，就咁多啦。3本都會出現啦，呢度有寫啦，3本大街啦。之後呢個應該係穿城啩 ，Decosuke 啊，死啦，唔識日文啦。你當我冇講過啦，總之有 App Bank 嘅人出現啦，咁一定中啦，係咪先？咁之後第4彈咁啊 ，Challenge Dungeon 就或者呢個叫咩？呢叫咩 ？Challenge Mode 啊？唔係啊，呢個叫唔知乜嘢又會出現啦。咁啊，又打呢部10啦，咁實打啦，10拍片啦，大家等出片啦。咁呢個 Challenge Dungeon 我諗。1至 level 1至 level 5，我諗唔會再拍啦，因為實在太簡單啦。或者 level 5我有時玩，我諗都要拍嘅，但係 level 4以下嗰啲真係一啲都唔拍啦，唔諗住拍啦，咁自己打咗算啦。咁啊有時清氣都要用嘅。咁之後有呢個蛋龍金屬龍蛋龍定蛋龍金屬龍咁嘅物體，咁佢又重開啦。咁食一次有20萬啦，咁打一次都有20萬，咁所以好啊。咁佢依家 keep 住 event 都1、2次就開一次咁樣。幾好嘅課新手用都 OK 嘅，或者課我哋呢啲高 rank 少少嘅玩家玩，我諗都 OK 嘅。升 rank 係20萬，始終都幾好用嘅。跟住佢係升執行者啦，救進咗咁，數我只係咁講。咁之後水果龍送啦，咁冇嘢好講啦，就打係咪先？咁攞一石咯，我諗你唔會攞一星期啩，係。第7彈寶玉又出，話2個送嘅嘢一齊出，咁啊非常好啦，咁啊冇問題嘅。咁之後就第8彈就錢又開啦，咁之後就加2個新嘅降臨啦，咁就咩張飛啊、關林平啊，跟住呢個應該係咩啊？龍乜撚嘅，唔知咩龍嘅降臨，冇理佢。不過買得買啦，可以攞嚟燒氣或者攞翻石都抵嘅。咁之後寶玉啦，寶玉就即係仲未有咩2.5倍定1.5倍定0.5倍嘅，0.5倍一定冇可能啊！唔知我記得佢之前有一個係即係你呢個做乜嘢啊？呢個即係你打降臨咁亂入寶玉嗰啲機率係提升，咁呢個好似我驟睇落就冇啦，或者佢提升咗啦。如果係嘅話，咁你唔使同我講㗎，因為我都知冇人回我啊。咁你就自己打咯。如果你想打寶玉嘅話，咁其實而家啲寶玉都我講我就唔會太缺咯，因為我冇進黃龍啊，冇進狂子嗰啲，因為我進完先唔知道我做乜鳩咁樣，咁就算啦。咁之後就5倍就應該係技術關㗎呢啲加彈咁。都有句啦，而家技術關冇乜人打啦，即係我寧願開你每一次開都開普通關咧，
拆天海神咧，拆叮叮聲啊，幾開心，一場一隻都好啊，係咪先？咁之後呢個超金咩兩倍，我數咯都有句。咁之後就星期2.5倍 ，Oh yeah baby， 星期2.5倍，好嘢。雖然我都冇乜嘢聲，跟住大成功超成功機率又發生2.5倍，又係一句多謝。咁呢個耀日就記得打啦，嗱，依家有2倍啊，嗱，即係聽日開始啦，有2倍。咁如果你打紅番，都記得打紅番。紅番地獄即使你幾多叻咧，都唔係場場必跌啊。紅番地獄真係好辛苦，你唔知啊，真係。咁之後友情會出現呢一紮嘢啦，我諗我會拍片嚟抽嘅，因為我友情都幾飽。咁呢個就係今次呢個根號 Fax。係咪根號 Fax？ 係根號 Fax 嘅前半，係啦，呢個就前半啦。咁之後就仲有啲咩講？呢個咩嚟啊？呢23號，即係過咗好耐啦，呢啲咁都冇乜嘢情報好講啦。咁主要就係呢啲啦。咁就今日就講呢個根號 Fax 嘅情報啦。咁啊，多謝大家收睇。如果你有睇晒嘅話，係啦，咁啊多謝晒，拜拜。